好，呢度係我哋嘅體育台嚇，咁嚟緊希望咧長期營運一啲體育嘅新聞報導啦，同埋咧就係想一路去報導呢個 WWE 㗎。其實我細個就睇摔角㗎啦，睇到大到依家都仲會睇嘅。咁好多人咧就唔明有乜好睇嘅，即係假嘅。咁我哋當然知係假，但係即係就係話成日用成龍嘅功夫片啦，佢甚至係比成龍功夫片係更加好睇嘅。有好多人咧係打到傷咗啦、永久啦，以至係有啲係服藥止痛，然後食得多死咗啦，甚至有啲真係喪命嘅。我最深刻、最過癮就係嗰個TLC match，當年有一場咧就玩條梯啊，諗住好似槓桿咁啦，一跳嚟咁個姿態一扮，點知嗰個人第一次打就經驗唔夠，咁一批咧，哇！即刻流水喉，咁睇得好過癮。睇嗰啲點樣打嗰啲ladder match 啊，啲 table match 啊咁樣。嗱，咁我哋嚟睇一睇啦，先回顧晒全部嘢先。嚟緊咧皇家大戰下，咁仲有一個月時間鋪墊嘅。咁佢1月30號，咁究竟咧CM Punk 嗰邊究竟會係喺 main event 打，定係有人就而家外界有傳就話會打皇家大戰嘅，但係應該咧都係做一個腰帶防衛戰嘅。咁而呢邊咧就Cody Rhodes 就同阿 Drew 其實我唔係咁中意佢嗰啲打法，招式單調，亦都佢嗰個必殺技就我覺得以佢啲咁龐大身形咧，好似唔係咁 match 佢嘅，應該要多一啲咧搭嗰啲招，其實佢啲招全部唔夾佢嘅身形嘅。嗱，佢哋會打過咧，即係以前就叫3盤兩勝啦，咁而家咧就話3重地獄戰喎。即係又係3盤兩勝啦，只不過改咗啫嘛。其實係講緊喺2001年開始改噶啦。咁就3種唔同嘅打法。咁例如就會有嗰啲鐵籠戰啊、雪揮啊以至就嗰啲擔梯啊，睇下會點打咯。當年都好多場嘅，求其守咗啲啫嘛。有一年同 YBAT 打呢個3重地獄戰有一場爆台好正，咁究竟佢哋會揀邊3樣打呢？其實幾正嘅，打下打到最尾個鐵籠關落嚟，哇就超正。咁其實一般都係打到第3局嘅啦，話就話3盤兩勝啫呢啲嚇。咁另外呢，就會喺沙特嗰邊搞喎，如果冇睇錯就話都超正嚇。咁其實人生呢，即係將來。成日話將來應該就依家要去買飛啦嘛，係嘛？總要咧去睇一次啊！咁有時睇外國嗰啲咧，而家多咗手機嗰啲個 Zoom 嗰啲遠攝功能好勁啦。咁有一個哇，佢期都入去睇喎。大賽固之然啦，細賽都個個星期入去睇喎。咁有時啲大賽咪睇佢嗰啲報道。咁而家咧，我就全職想報呢個。即係唔係話全職啊，即係我真係想關注嘅。咁以前就身邊冇乜，真係冇乜朋友睇呢啲嘅啫。咁唔同時候認識啲新朋友講開，哇你有睇咁，但係都聊唔起來啊嘛。咁我都知咧，香港人都好多摔角迷嘅。咁希望我呢邊提供到一個平台咯。以前係點咧？以前悶啊。有冇人傾香港討論區？好似又唔係咁熱烈。嗰陣未連登添啊！話睇咗幾廿年啦，大佬我由細睇到大。咁就去到咧大陸咯。我記得好似去都唔記得佢個名。即係佢哋大陸都有討論區噶嘛，即係都有連登嗰啲。咁去嗰度討論咯，去預測啊！你知如果你睇我其他主頻道，我不嬲好中意預測。貼下咧邊贏。有一次嗰個我唔肯定個名點讀下，因為其實我自己睇咧，佢哋實際嗰啲發音我又唔係，即係嗰個印度Jinder Mahal類似咧，即係嗰個印度佬啊。有一次好似打 Randy Orton。咁我嗰陣就賽前我預測印度佬會贏呢場，咁嗰陣好多人都噴我噶。後來咪贏咗咯嚇。嗰陣因為後來原來話要擴充印度嗰個市場嘛，咁俾佢贏，俾佢守護咗一期就輸翻。但係嗰場我貼到係個勢似係佢贏嘅
有得睇嘅，有得睇點樣鋪排個細節咪一樣。就喺下邊我有一幅插圖都可以分析其他一啲賽事啊。哇！咁呢一場就精彩啦。呢場應該未係壓軸，即係當晚啊，最尾應該打皇家大戰啦。咁皇家大戰又邊個會贏呢？嗱，呢度呢應該會有機會看似咧阿 Drew 會贏。咁但係因為曾經咧早幾星期佢就亂入咧搞事嘅。咁咧呢個就 NXT 嗰啲提升緊上嚟啦。遲啲關注埋 NXT， 有幾個我都覺得幾好，有幾個已經最近調咗上嚟打正本戲咯。咁因為佢係中噶嘛，喂大佬，我同佢公平挑機，你打傷佢，我贏得唔光彩喎。跟住咧一個 choke slam 就搞掂咗佢。咁可能咧到期時呢件會上嚟幫拖都唔定啊。甚至咧，如果我哋又會做埋編劇嘛。如果將來要再提升Cody Rhodes 一個檔次咧，因為佢都悶噶啦，佢已經成日打單拋正派。雖然上年就或者今年啊，即係上一條線就係 John Cena 變奸去激發佢更勁嘛，但係其實佢打嚟打去都係咁嘅啫。其實以前 Cody Rhodes match 係好悶嘅，而家佢嗰啲招雖然都用翻嗰啲，但係而家好似靚咗。好睇咗咯！依家佢去拿捏個節奏係靚咗，咁所以先至提升到去攞冠軍啫嘛，都攞咗2年噶啦，都防衛咗2年。咁我就話佢將來應該有一件保鏢嘅，就呢件啦。呢個都幾勇武噶，力量型，恐怖力量型。咁呢個做佢保鏢就堅咁後來叛變咁又打翻2個又互片咯。係咁噶啦，咁然後臨尾就我用呢個挑出嚟做一個封面，佢贏唔到嘅，仲係 Cody Rhodes 贏嘅，我希望啦，仲係 Cody Rhodes 贏。咁然後就神秘人原來咧就係 Austin 都估唔到，即係你睇個身形肯定唔係 Roman Seth Rollins 噶啦，但係邊個咧就估唔到。之前啲人估 Dean Ambrose， 咁但係後來有啲人就話佢未解約過，仲喺嗰邊，仲喺另一邊。咁而家咧仲用埋人哋招絕招添，咁變咗咧佢哋而家Paul Heyman佢旗下嗰度咧已經增加到4件噶啦，即係4大惡人咁樣。之前都幾正嘅，嗰2個保鏢跟咗Seth Rollins， 咁而家就要提升啲人上一線啊嘛。咁所以有機會咧 CM Punk 嗰邊咧，其實會係嗰個阿 Braun Breaker 就會同 CM Punk 挑機咯。咁應該最後 CM Punk 都係一個贏晒噶啦，但係邊個會上嚟幫佢拖咯？即係而家就冠軍戰，佢有條腰帶噶嘛，咁應該都係會繼續打嘅。咁而家有2個可能性。佢會喺皇家大戰呢，就要守衛條腰帶啦，咁應該挑佢機嘅呢，有機會就係阿 Braun Breaker， 咁帶住幾件保鏢就圍打佢咯，以多打少啦，臨尾肯定亂入衝晒上嚟噶啦。咁嗱，按嗰個佢哋始終都有個合理性嘅，其實你識睇好睇嘅。咁 CM Punk 一個係冇可能防衛都係咁多個嘅車輪戰。咁一定有人係要上去幫拖嘅，咁到時咧可能又有啲人 return 翻嚟啦，咁就高潮啦。因為其實 Triple H 上任咗咧，佢好深刻就係最尾嗰場個 main event 咧，佢就一定係陸續有唔同驚喜嘅，一定有啲人會好耐冇見就走上嚟咁一定有人會幫佢拖而令佢成功防衛到嘅。咁其中咧而家大家焦點就阿 Braun 咧。佢會唔會去打皇家大戰？可以咁樣發展一條線嘅。佢打皇家大戰，咁最後如果佢有打，佢大機會贏嘅。咁但係而家睇到呢，因為 Roman Reigns 嗰邊呢，佢似乎需要一啲新嘅劇情 support。而家好悶，佢冇劇情啊 Roman Reigns。咁不過當然啦，佢而家又唔憂打嘅。
如果需要咧，可能 Roman Reigns 會贏啦。咁 Brock Lesnar 亦都話公佈咗會報名喎，而家公佈咗一些預計啫，預計尚未確定嘅嚇。咁 Roman Reigns 如果佢之後會打就佢攞，但係佢唔會長駐啊嘛，佢哋呢啲。咁所以有機會阿 Braun 嗰邊咧就係贏呢個皇家大戰。咁佢哋四個咁樣四大惡人就牙牙喳喳場場出嚟搞事嗰啲啦。咁 CM Punk 就究竟皇家大戰嗰場冠軍戰又會對邊個咧？又係成問題。咁但係佢有成一個月鋪墊啦，而家暫時都係幾迷茫㗎嚇。咁但係呢幾個打得好好嘅嚇，佢呢幾個真係打得唔錯，係值得提升上去。嗰啲節奏啊，嗰啲即係佢哋點樣咧打出嚟係似又真係靚咧，係好睇嘅。咁所以其實有時睇 NXT 咧，佢哋嗰啲節奏未拿捏得到，打出嚟就有啲假唔靚嚇。咁同埋咧，按照過往呢2年嗰啲大賽咧，Seth Rollins 一定會出嚟搞事噶啦。或者喺 Royal Rumble 嗰度干擾個比賽啦，或者甚至佢係第30人嚇，就喺 Royal Rumble 嗰度出嚟。咁我度到啦，有時都要當自己係編劇噶。嗱，頭先講嗰啲都係暫定啫。咁按而家個發展有機會咧，呢個 Braun 啊就直接冠軍戰就打 CM Punk。咁然後當然打唔贏啦 ，OK， 咁然後皇家大戰呢，就 Seth Rollins 就第30人出場，咁啊執個熱煎堆就輕鬆攞咗，加上佢班保鏢上嚟搞事，咁攞咗，咁然後咧呢個阿 Braun 就會同佢好似係咪已經有啲嘢噶啦？因為咧，我頭先講我自己睇啫嘛，又冇人討論。咁有時咧，追到咪追咯。咁有時忙嘅一嘢就跟甩1-2集啊，或者跟甩1-2場 match 啊。咁而家咧，我報就可以令自己更投入去睇啦，又可以查下啲新聞啊。外國嗰邊點睇啊？有冇啲咩小道啊？係嘛？或者大陸嗰邊又點睇啊？咁啊，香港亦都我知好多摔角迷噶嘛。咁大家就有個平台一齊咧去更專注睇呢個賽事幾正，因為反正我唔報我都要照睇嘅嚇，我報仲過癮，我花多時間精力咧去睇好過嚇，咁所以大家就支持啊！呢邊咧其實我不嬲就冇乜所謂訂唔訂閱嗰啲數字嚟嘅啫，即係等於好多人問訂閱有咩用，其實係冇乜用，勁啲咯，嗰個數字嚟嘅啫，唔幫唔到任何嘢，勁啲咯。咁但係而家咧，我更需要大家就係睇嗰個時數，我個時數未累積到。呢個台我以前2號頻道嚟嘅，即係就平馬、港馬嗰啲嘅。咁後來我停咗唔做啦，過咗癮就算咯，平馬人嗰啲，因為都好辛苦嘅，對啲馬迷有個責任就咁咪唔做啦。咁呢邊都講開體育㗎，上年奧運咪有報啦，你見對上，跟住再對上啲賽馬片嚇，咁呢邊不如係咁啊，做翻體育台，咁嚟緊就長期報呢個咯，每日一條 WWE 或者一條體育片，甚至1至2條起啦嚇，咁總之每日同大家跟進，咁啊記得咧睇長啲，未完啊！咁另外 Roman Reigns 應該都會喺皇家大戰出現噶啦。咁佢可能係其中一個參賽者啦，同唔同人論啲劇情啦，即係拉一啲仇恨，睇下點樣發展。咁譬如另外呢邊咧，呢2個都開始有條線啦。哇，臨尾呢下咁樣絕殺都幾型，呢招咁樣去爆台幾型，然後我其實自己幾中意咧，佢哋而家 Solo 呢邊啊。Solo 同 Ryan 佢哋 Ryan Family 佢哋咧就結怨，咁因為我自己勁中意 Ryan Family 嘅 Wyatt 識 Wyatt 嚇，咁
遲啲先讀正啲音咧，自己睇咧冇特別去斟酌啲音點讀嚇。咁就同 solo 呢邊咧啱啱形成5個同5個，咁就一路喺度結怨。咁但係佢又唔係個個星期打，咁我都幾期待佢呢一場咧喺皇家大戰上演就5打5，打到天昏地暗咁樣就哇超正，幾好啊！安排到呢條線啦。頭先講咧點樣，佢哋會有好多一啲計算嘅，譬如嗱臨尾佢被偷襲啊 Solo， 咁已經埋咗架想出絕招噶啦，咁結果咧最後就佢有隊友嚟救咗，咁即係佢冇中到呢個絕招，差啲中，但係冇中到嘅。咁呢度咧其實都係反映咧，其實最後應該 Solo 呢邊會贏嘅，就係打起上嚟嚇，因為好可惜捧咗好多年，原本幾好嘅，可惜阿 Wyatt 就死咗，即係真係死咗啊！嗱，我哋個資訊係好多，又係啦，嗰啲政治特工隊你啊歡迎補充啦嚇，始終我哋提供個平台俾大家去到玩啊，即係大家應該要珍惜嗰個留言區。你中意咩啦？咁另外就幾感動咧 ，John Cena 之前退休啦，咁就用即係投降去結束，咁大家好心酸咯。所以其實嗰個劇本好正，因為與其又贏，哇你都永遠都贏係嘛？佢從來未 quit 過噶嘛，佢以前打 I quit match 係從來未輸過噶嘛，後來好似都係一路保持，咁結果咧竟然係投降被降服到降服。咁樣去離開呢個舞台就幾感動嘅呢一幕嚇。咁我哋再分一集報分一集報。咁睇下你又覺得嗰啲賽事最後點情況？其實咧，佢 Uso 兄弟嗰邊其實又係好悶，啲招式打嚟打去都係咁。佢哋依家要捧翻一啲新嘅上嚟啦。我諗佢哋都明咁而家其實女子嗰邊咧有好多人，女子組嗰邊咧多到咧，仲要個個都唔靚，有好多係矮，又唔 slim。你睇女子嗰邊都係睇樣睇身材啫，一係睇打嘅，暫時都冇乜邊個打得好。咁啊，唯一有一個幾靚嘅。個身形嗰啲幾靚，但係嗰個打得唔勁，嗰個做奸，我而家即係嗰個冠軍啦。女嗰邊咧，我比較少睇，所以我哋真係摔角迷嚟噶，淨係睇摔角噶咋。嗰班女，因為嗰班女唔得啊，各方面樣身材，即係身形啦，然後打法，即係嗰個 performance 都唔靚，所以冇太大興趣。咁而家反而嗰個黑婆咯，嗰個簡直就冠軍啦！如果仍然係冠軍嘛，而家咁又係有一個腰帶防衛咯，佢咁睇下到時係點啦，佢哋係嘛？嗱 Royal Rumble Cargrid 啊，Cargrid 啊 Jade 嗰啲又要再記翻佢哋啲發音下啦。咁我哋呢個咧第一次第一條。咁啊，陸續啦，幾好噶呢個陸續同大家跟進。咁就呢個永遠完咗咧，又有成3個月咧，就係鋪墊去到 WrestleMania 咁所以就係話人生咧，話揾一次去睇一場 WrestleMania 或者 SummerSlam 或者而家嗰個 War Game， 而家個鐵籠戰都幾刺激。不過鐵籠戰咧，如果你遠都睇唔清楚。同埋咧，一定要睇，一定要買到最前排。但係嗰啲據聞要1年前就買噶啦，即係佢一開賣你就要買，甚至一開賣已經買唔到。1年前可能講緊。嗱，我哋嚟到先下集先再回顧 John Cena 啦，加多啲插圖，好多無數經典嘅一啲名場面，好多啦。最深刻打 Omega 咯，最深刻係打唔記得咗名，
打 H 啊，話嗰場 TLC match 真係正，喺個最高位掉落嚟。咁大家可能偶爾睇翻啲舊嘅，但係嗰陣其實已經創先河係玩到好危險，嗰下咁掉嚟，哇！其實佢影唔到下邊啫，其實下邊四個拳證係扶實條梯，因為條梯太高，你一平衡唔到一齊冧落嚟，哇！佢嗰下一個 finish move 就搭落去勁型。咁好多好深刻嘅場面啊 ！John Cena 其實最初都幾中意佢嘅，最初係做奸嘅。佢最初有條 team 嘅，有2個人，好似叫 FBI 唔知乜嘅。話幾回憶，咁就20幾年咯。John Cena 咁我哋繼續再揾觀點同大家報啦，感謝大家喎。咁如果你係摔角迷咧，都嚟緊繼續支持下啦。咁有啲咩嘅諗法咧？對呢個皇家大戰嗰啲 match 啊，個配搭啊，以至嚟緊嘅劇情發展咧，都可以留隻字研究下噶。咁啊，提供一個平台咧，俾大家啲摔角迷啊，可以咧多一個渠道去到分享。即係以前好痛苦啊，我好中意睇，又好中意預測，咁但係冇一個交流平台。咁呢度就係你嘅交流平台啦嚇。咁今集嚟到先，有乜諗法啦？踴躍留言啊嚇！記得撳個訂閱，同埋而家唔係記得撳訂閱真係唔重要，睇長啲，幫我刷下其他片，睇翻長啲嘅時數，等我盡快咧可以申請翻個盈利出嚟嚇。咁多謝晒啦〜